大家好，歡迎嚟到 FX 事務所，我係 Anna，我係男仔頭。我哋今日有個嘉賓係的神，係好嘅，歡迎晒的神。係喂，我見到啊男仔，你平時你講嘢冇咁溫柔喎把聲啊，咁樣係咪我哋要好錯嗰啲聲出嚟講？唔係，平時我哋賭波賭馬嘅時候就梗係，我哋嗌嗰時候好激情㗎。今日點解會叫阿的神上嚟咧？係有一次無啦啦，阿男仔頭就講起話，原來佢同的神好 friend 嘅，跟住咧咁，但係咧其實我同的神咧喺私底下咧，其實完全冇見過面。係今日第一次，今日第一次見，係啊，今日第一次見，同我想象中都幾唔同。係你想象中嘅的神係點啊？你可以講句真係，唔係可以直講冇所謂㗎，我 OK。我覺得好似平時好似有啲低低能能咁樣咯，但係原來飽讀詩書呢度有。係，唔係因為其實我承認我喺一個外學同氣場方面咧，係可能係會令人哋有咁嘅想法嘅。咁但係你就係要知恥近乎勇啊嘛，咪要讀多啲書咯，令到自己唔好咁即係低低能能咁咯。咁你平時係咪特登低能㗎？都唔係特登㗎，有陣時因為我呢個人其實我最大嘅問題係咩咧？就係我喺嗱，譬如可能你啱啱我哋喺度傾偈嗰啲咧，係啲思想上嘅嘢啊嘛，即係譬如可能我會觀察啲嘢，然後我講翻啲嘢，咁呢方面咧，其實我應該唔算好低能嘅。即係嗱，譬如我記得我以前咧拍過一個節目係叫咩處旅行，咁就係我話我其實我係第一次。去其他地方旅行，即係離開香港啊！嗰時候大家係冇人會信嘅，即係你點可能30幾歲人你都未飛過去第二個地方啊？呢個真係好難信嘅。係啊，咁因為嗱，咁而我真係冇喎。咁個問題會出咗係咩呢？就係當我第一次去飛嘅時候，我咪會問一啲可能10幾歲僆仔已經會問嘅問題咯，即係譬如佢咁飛嘅時候，我係咪應該要帶嗰啲毛巾啊、牙刷啊咩嗰啲嘢？咁人哋咪聽到咪會覺得點解佢30幾歲人連去旅行咩都唔使帶，佢都唔知。真正大人嘅嘢咧，佢識好多。例如係咧，佢會成日好容易會觀察到人哋嘅眉頭眼額，人哋係一個咩狀態，跟住應唔應該呢個時候同佢講啲乜嘢啊？佢心情好唔好啊？呢啲佢係好犀利。但係你識呢啲好痛苦嘅，你成日都睇到人哋，咦？佢隻眼瞄一瞄，係咪個心喺度瞄緊我咧？呢樣嘢好難學，同埋咧好唔似的神咯。好唔似㗎，即係的神的神，我覺得可以用大智若愚去形容佢。佢係成日扮豬食老虎啫。係啦，成日扮晒低 B 咁樣去觀察緊呢個世界，其實自己個腦裏邊係咁盤算咁樣諗緊啲，原來咁。係，但係扮豬食老虎冇用啊，扮豬食異性先有用啊嘛。做得呢一行，我覺得多多少少一定有啲人 approach 嘅，只不過你嗰陣時選唔選擇去食？冇啊，即係我反而因為嗱，我試過有咁嘅情況嘅，即係咧有啲人咧，譬如佢係的確有 inbox 我，一開始係好似對我有好奇心咁啊問我啲嘢啦，但係佢問下佢變咗問100毛啊，變咗問林日曦，咁我就已經知道其實佢係對100毛同埋林日曦有好奇心，但係喺我度埋手咁嘅意思啫。佢係好快地唔知第2、3句就問㗎啦。佢一諗住開始講自己嘢，對方冇再聽。佢 inbox 你，突然之間你話咩？你揾我真係好啊！其實我就乜，跟住佢轉個頭就問你熊仔頭咁樣。我都有呢一啲嘢，我都有呢一啲嘢。因為咧，我哋今日叫的神上嚟咧，最重要係因為我同佢喺歐國杯嘅時候識啦。係，其實咧。歐國杯嘅時候咧，因為第一樣我係好少睇波，我以前係成日賭嘅，但係我唔睇啦。跟住我以為的神都係呢啲啦。唔係啊，我都係嗱，因為我最初都係嘅，我係淨係中意賭博。你一早已經好熟啦啲人。即係，但係我唔係球迷啊嘛。嗱，我好老實講，我其實唔係球迷嚟嘅。但係個問題，因為我細個嘅時候咧，譬如我有玩嗰啲足球 game 啊，咁所以我大致知道佢哋喺度做緊乜嘢。咁但係後尾咁你落咗注，你係自然想睇埋噶嘛？咁啊慢慢咪熟咗咯。咁的神佢係，即係佢又好識得波啦、馬啦，佢咩都有做。嗰陣時去緊 LTV 廣播，完全估唔到佢。真係估唔到。即係你知唔知歐國杯嘢咯？好癲嘅歐國杯嗰啲係你唔常見嘅球員，佢都識㗎，嗰啲球隊都識㗎。唔係，咁我有賽前我有買咗本雜誌翻嚟睇一睇嘅，佢係咩人嚟嘅？咁但係你睇完你唔記，即係你一定係好熟噶嘛。同埋的神又識啲玄學嘅嘢啦，即係佢未必去到好 top，但係佢係基本又識得。唔係因為玄學，你知唔知點解我係有學習呢樣嘢？就因為10幾年前咁，我真係追唔到女仔啊嘛，你咪會睇下條命搞乜鬼咯，係咪先？喂，你一定會研究噶嘛，即係你自然你就覺得係咪天生出咗啲問題啊？點解每次
即係我想 approach 嗰個女仔嘅時候，開始嘅時候都好地地嘅喎，但係去到後邊梗係有啲原因又唔得啊，或者無端有人埋嚟爭啊又剩啊咁樣，咁你咪開始研究咯。咁我一開始嘅時候咪去研究紫微斗數咯，但係後尾我發現咗原來八字比佢更加容易去解讀一啲嘢，咁所以我就學埋八字咁解啫嘛。但係Dickson，你睇咁多書，涉獵咁多嘢啦，咁你覺得因為嗱，你依家離開咗100毛啦，咁你覺得有冇話想去做其他嘢，即係轉其他行啊，或者繼續做 KOL 啊，定係其實寫嘢？因為我知你其實係有寫開嘢啊嘛。我畢生嘅志願就係做作家噶嘛。做作家，但係你一開始，但係大家唔中意睇我寫嘢喎，咁點算咧？唔係你喺邊度寫開啊？唔係，因為咧，其實我之前咧，其實我係有喺 Facebook 啊，或者甚至乎我有啲專欄有寫嘅。咁但係我後尾我主要我想出書，咁咧所以咧咁我先會入咗100毛嘅。因為其實某程度上100毛嗰時候有一個即係有另外一間公司叫白卷出版社啊。咁我就想識咗裏邊嘅人，咁所以我先入100毛，咁就睇下可唔可以有機會出書啊嘛。但係我就冇諗到變咗專家的神啫。我後尾先知道，可能佢哋原來係已經度晒㗎啦。咁但係咧，佢就同我個説法就係話，因為嗰個人咧揾我做嘢嗰個導演，其實我有另外一個朋友識佢，咁佢就話佢都有幫過佢手，有 Jonathan 啊。咁所以咧，咁啊當阿 Jonathan 佢揾我去話喂，可唔可以幫下手去演呢個角色嘅時候，咁我二話不說，咁我咁唔緊要啦，咁我幫下你啦咁樣。咁但係你冇諗到原來會紅㗎嘛㗎啦。其實你個人特色好強嘅，真係係好。我後尾都覺得係。係啊，我覺得係好運嘅時候就係 talent， 唔好運嘅時候就係俾人哋屌嘅。其實咩都兩睇嘅，咩都兩睇嘅。我覺得做 KOL 幾重要嘅，即係你姑勿論你嗰樣嘢出嚟俾人屌還是係咩啦，總之有一個好強嘅個人特色咧，其實一定係有數。其實我覺得都幾矛盾。如果你係個人完全冇嘢俾人抽秤到，即係你冇任何某一個好 specific 嘅特色咧，你會好安全，但係你又跑唔出。係啊，因為嗱，其實呢個我都係我好後期先知嘅，因為咧你嗱我假設啦，你係當紅嘅時候咧，咁啊所有你嘅 comment 或者所有嘅人都係讚你㗎，一定話喂佢做得好好啊，點樣啊，哇即係你真係好正啊乜，所有都係讚㗎喎。咁但係個問題，我後尾諗翻就知啦，因為你吸引咗好多中意你嘅人啊，咁但係佢唔全面㗎，呢個世界一定係有人唔中意你，一定係有即係有人想鬧你或者見到你係真嘅，但係只不過你未吸引到佢，佢未識得你。當你可能你行到一個點，佢哋都識得你嘅時候呢，佢哋就會喺你度留言㗎啦，佢哋就會嚟攻擊你㗎啦。咁證明紅咗啦。係啊，所以嗱呢個唔係紅係一定係全部人中意你，但係你係廣泛有好多人識嘅時候，咁你就一定有負面留言。不過我覺得呢樣嘢好難避免嘅，譬如話我當佢為例啦，譬如話佢把口好好笑、好盛嗰啲，但係其實係你另一班中意搞笑嘅人中意咗你，但係都同樣地有一班人可能好玻璃心，覺得你講嘢好激進嘅就會好憎你。所以其實你有負面留言係恭喜你啊！呢個社會認知你嘅人係包括埋一啲平時唔會睇你嘅人啦，已經。喂，你咁樣你呢個分析好好，係咪好勵志啊？係咪啊？好樂觀喎呢個。係啊，呢場好中意。真係啊，即係因為你嗱，通常咧呢啲情況咧係幾時會發生咧？就係你開始跳出咗你自己嘅 comfort zone，即係跳出咗你嘅網台去做其他製作，例如可能電視節目，可能係拍電影，咁你就一定會有咁嘅情況啦。所以有啲人佢如果佢係紅到，又唔好話紅，即係佢廣泛到即係可能係。即係連帶幾個地區嘅人都識得佢嘅話呢，咁係一定俾人鬧到傻嘅。係啊，但係佢得到嘅嘢亦都會多過即係一個譬如喺 cover show 入邊所有人都讚自己嘅人。因為你諗下我假設你啱啱開台啊，咁你拉入嚟嗰啲群組入邊嗰啲會員或者係 fans，全部都係中意你嘅人，咁你梗係出每一條片人哋都話正啦。係，但係有幾多點擊先？但係個問題就係有啲你明明一睇，哇，佢百幾萬點擊，下邊點解會有咁多人鬧嘅？但係佢百幾萬點擊喎。就已經最重要，至少要有10萬個鬧佢。係啊，咪就係咯。你諗下佢有10萬人鬧佢，咁又點啫？但係個問題有100萬人讚緊佢啊嘛。起碼紅咗先。係啊，咪就係咯。不經不覺的神喺100毛都做咗10年啦。係。咁你即係你冇離開100毛，係代表你去想揾翻支筆做你即係中意做嘅寫作嘢，定係我唔係嘅？其實我真係都會繼續
繼續做 KOL，定係你唔想做 KOL？其實冇一個咁明確嘅方向嘅。我而家叫自由身啊嘛。係。咁所以其實你已經冇任何嘅選擇㗎啦，為咗生活。你自由身就冇人一定話好定期每個月一定有一啲好好嘅工作俾你。咁所以你就某程度上就係咩都要搞咯，可能。我呢個回應好貼地喎。係啊，為咗揾食。係啊，係生活嘅咋。我以為你答我有咩任務要追嗰啲咯。因為唔關事啊，我唔係嗰種大家諗話，好偉大，我要好似 Elon Musk 咁樣，我要點樣，我唔係咁樣㗎。其實我某程度上同你一樣㗎咋。因為舒服地生活就係啊，但係要生活冇計咋。你明唔明？我都係諗住咁樣諗法。係，不過你係唔同咗好多嘅，即係因為你係要生活，佢係要舒服地生活。我都舒服地生活嘅，我都想，但係有時候你冇辦法啊，都要逼自己噶啦。另外一個知識就係唔知大家知唔知，其實Tiksan咧係對跑馬幾有研究嘅。係，因為我有段時間做馬經噶嘛。一開始嘅時候係啊，係咪喺成報？成報係啊，即係係馬經編輯嚟噶嘛。咁其實都算係完成咗你某個夢想啊！你都係靠支筆揾食啊，寫咗落。但係咁我係文學噶嘛，我到最終我想。即係咁 specific 文學添。係啊，即係莎士比亞嗰個。即係我係諗住寫書出書，所以我有段時間我出過書㗎。佢係好有研究，佢唔係我哋嗰啲亂咁玩㗎，佢係好俾心機去。我當考試㗎，我每一次都有本，即係我同阿棒哥每一次都係有本書，跟住然後我哋大家喺度做晒筆記，跟住之後然後我哋先落場。哇！咁數學老師嘅，即係計一計嘅概率先。其實佢係一樣咁樣嘅嘢嚟㗎。係啊，即係你好簡單，就係佢有所有嘅賽績，咁佢其實你某程度上你已經計到嗰隻馬大概係有幾多嘅實力喺手咁樣，佢有幾多未用。命中率高唔高咧？喂，點解標叔佢都同你講，問佢成世人賭馬，即係大家知道董標啊？咁即係究竟係贏定輸，佢都話佢打個平手嘅，我邊敢講自己贏啊？咁你仲有好多日子可以追嘅，放心啦。可以 OK 嘅，係啊。即係咁有冇諗過？喂，如果依家唔做呢個 KOL，走去做呢個間唔時 part time 玩下波馬，嗰個唔得嘅，做人一定要做嘢嘅，我都覺得。OK，咁我就知你心態啱，你心態我要調整啊，為你人要做嘢，所以你而家係啱嘅，我而家好欣賞你。我都唔夠膽再玩呢樣嘢。佢之前一生意唔好就去拱期貨啦。係啊，生意好唔好我都玩。唔係啊，你以前你俾我嘅感覺，我心諗啊，你真係一個 YouTube 公司嘅老闆嚟嘅咩？你真係一個 YouTuber 嚟嘅咩？佢即係被動收入嘅。係啊，你似係一個炒嘢嗰啲經紀喎。好想試下，但係嗰個我都有俾心機做。不過唔好講我住。但係我想問下，咁你嚟緊啊？我不如咁樣問咗先。你回顧呢10年，即係出咗到10年啦，有冇咩好大嘅感觸咧？去到呢一刻，哇！我好多感觸㗎。如果你話10年，因為你唔好以為10年嗱，10年可能喺其他行業裏邊咧係一個好短嘅時間啦，因為嗰啲變化好少啊。但係個問題就係你知道喺我哋嗱，即係我哋叫做娛樂圈啦，直情叫娛樂圈，因為我有做編輯嘅，同時間我都有嗰時有本100毛嘅雜誌啊，我有份編嘅，咁所以我都會約一啲 artist 上嚟做訪問啊，諸如此類。哇！其實係感觸㗎呢樣嘢，你諗下我見證住幾代人啊！哇，10年好長， 10年已經有幾代人嘅10年有幾代人啊！我講緊即係你係啊，尤其是我一入嗰時候，其實已經係上一叫做又唔好話上一代嘅，即係譬如你當係50歲至40歲嗰代嘅 artist，佢哋轉咗去另一個層次啦。咁然後哋開始有一班新嘅人上嚟咯，即係有班後生上嚟啦。咁即係簡單嚟講就係全民造星Mirror 嗰班上嚟啦，咁樣以至到去到再到而家又再另一班人上嚟咯。咁你諗下，你不停地喺度睇住佢喺度運轉，咁所以都感觸㗎。即係呢一行嘅最大嘅感觸，佢係嚟得快，去得快。係啊，同埋某程度上紅嘅人佢唔會維持好耐啊，即係好簡單。嗱，當然啦，咁唔係話一定係紅完就直插嘅。咁但係個問題就係你可能佢紅一陣間，但係你發現佢好似近期又消失咗咁樣。即係但係佢始終係呢樣嘢，因為所以我好記得咧嗰時候即係我啱你當2017我做訪問，我訪問阿麥玲玲啊，咁啊玲玲姐咧，即係玲玲師傅啊，佢係第一句，譬如佢俾我去睇完我條命之後，佢第一句俾我嘅嗰個忠告就係佢話其實你即係你要接受一樣嘢，就係花無百日紅啊。
因為佢驚我接受唔到呢樣嘢，但係其實我係好接受。但係其實咧早睇化咗，預咗啦。唔係啊，因為我同你一樣噶嘛，我係諗住舒適地生活噶啫嘛，搞咁多嘢做咩啫？其實開頭係幾舒適嘅，但係我覺嗱，我唔知一個你有冇同感啦，就係我都係有少少機緣巧合，因為我本身冇諗住拍呢樣嘢，係洪周日華做，咁佢無啦啦做起咗。我係似㗎，我係似。其實係咪似啊？係似㗎，似嘅。最大嘅感觸係，譬如你開頭嗰一陣，喂，好舒服地揾到錢，係後尾你當你已經瞓咗身落嚟做緊呢件事啦。喂，原來好似發現領嘢啦，係啦，開始領嘢咯喎，原來唔係咁嘅喎，好似賭仔咁樣，第一 round 一定贏錢，少少咁樣。你睇佢望住我哋嗰個眼光，佢就心諗呢兩條毛呢點解會得㗎？但係佢應該好了解，佢應該好了解我哋嘅，即係佢又同，即係佢入咗嚟，你其實喺度做咗好多年嘅咯喎，4-5年啦應該有，啱啱4年咯，係應該有4-5年㗎啦。咁所以呢一行即係點解無啦啦講起呢樣嘢咧？最重要係其實。KOL 係一個年青人，好多人好憧憬嘅一個行業，係而佢係好新。我覺得 KOL 最吊詭嗰個位係咧，你冇得話你，即係以前有個 term 叫你發明星夢啊嘛。係我而家唔係做明星，冇人叫你。我而家發素人夢，係啦，係啊。KOL 係好吊詭，你又唔係明星咁勁，但係你又好似有叫做 public figure 喎，即係呢個。唔係，因為人，我覺得有一部分嘅人其實佢係好中意喺別人面前去表達佢自己啊嘛，咁所以嗰啲人其實都係適合做幕前㗎，係，同埋佢哋覺得會好容易揾錢啊，應該係。係啊，依家年輕一代個我的志願 most of 都係。嗱，我真心我有問過，因為我以前我問翻我以前嘅即係一個中學嘅老師啊，咁佢咧就仲有教緊嘅。係。咁嗱，我記得大概5-6年前咧，我問佢咧，咁佢就話佢啲學生咧寫我的志願咧，就係寫做 YouTuber， 寫做 KOL，佢哋好想成為咁樣嘅人，但係佢話今年已經唔係啦。係咩啊？佢話今年佢哋係想做送外賣啊。嚇，係啊，因為最快得到嗰個錢，去令到佢哋可以買到嘢啊嘛。但 Kita 出手好低㗎。係啊，即係類似係咁。送外賣其實 OK。係啊，即係佢嘅意思就唔係佢直頭覺得係好型啊。嗱，我聽佢係咁形容俾我聽啊。佢話因為佢話好簡單，就係年輕人，如果你能夠好快地自己揾到錢。而唔需要靠屋企人去俾你，佢哋覺得呢一樣嘢好型先啦。第一樣嘢就係，第二樣嘢就係佢會覺得我有錢去買一啲波鞋啊，或者係買一啲滿足我自己嘅物質，咁我就係即係簡單嚟講喺讀書時代嚟講，其實呢樣嘢係佢覺得係一件好有型嘅事。咁當然咁我都覺得呢樣嘢係有型嘅，即係其實自立咁樣。係啊，因為你就係覺得我中意嗰樣嘢。我用我自己嘅方法或者用我自己嘅能力去得到佢，呢件事的確係型嘅，但係就可以望遠啲咯。你講起呢樣嘢咧，知唔知以前我翻學咧有一個老師好撚戇鳩，係嘛？佢係咧我讀副學士下碟，我同威哥即係阿近南哥一齊讀，係。咁之後咧，我買咗一對嗰陣時好潮嘅嘢，嗱嗰陣時講緊10年前啊，係 Birkenstock，係好潮噶嘛，即係 Birkenstock，即係嗰啲。襪頭鞋，但係後面係開踭，即係佢冇腳踭嘅包住嗰隻啊！知啦嗰隻嘢我唔知係咪咁讀啦，但係佢大概係 Birkenstock 啦。嗰對嘢好撚潮噶嘛，又起晒毛毛咁樣。咁我翻到嚟踢住拖咁樣翻去，好撚舒服咁樣啦。跟住咧，嗰個阿 Sir 無啦啦走埋同我講話，喂，呢對嘢咩嚟㗎？跟住佢話Birkenstock 咯。哦，幾錢啊？800幾蚊咯。依家啲後生仔咁樣嘥啲錢，我話呢個係我自己翻 part time，跟住我自己翻。型好多係咪啊？成件事你聽埋之後先，我覺得型好多㗎。本身我話我翻救生員揾翻嚟嘅自己，跟住佢話：屌，咁你嗰啲食飯錢咧，你住屋錢咧，咪由你阿爸阿媽俾。跟住我話：屌你都戇鳩喎！咁佢唔係佢扭咗第二個位啫。唔係咯，佢無啦啦咁樣偷換概念，其實係啊，即係諗翻起偷換概念喎。係啊，佢好撚戇鳩咁樣喺度玩講呢啲嘢，但係即係突然間分享呢件事，就係以前嗰啲人個思想係好撚封建嘅。係啊，唔係因為喺佢嘅角度就係，如果你要養屋，即係養屋企人養翻屋企人嘅話，你根本就唔會有錢買到呢對鞋。係啦，可能應該喺個支出度減走呢800蚊。所以其實佢係一個好悲慘嘅人。其實可能某程度上係啊，因為佢自己代入咗自己啫嘛，就係如果我有呢啲錢，我都要攞嚟交租啦。係啊，係啊，即係所以可能同時間 KOL
俾人哋一個好大嘅誤解，就係會揾到好多錢，同埋嗰啲錢容易揾，但係其實唔容易㗎，啲錢真係唔容易揾，尤其是我哋男人，係嘛？一個好大嘅感觸係，尤其是男人去做呢樣嘢咧。係啊，我哋呢10年8年都係因為我哋尤其是應該咁講嗱，尤其是我哋呢啲唔靚仔嘅男人就更加難啦，難度好高。係啊，其實係我覺得 KOL 咧有一樣嘢，我自己做咗幾年經理人經歷下來就係佢要做，如果你真係有單 job，佢真係容易嘅。但係你要捱到你有 job 之餘嘅其他時間係難嘅。因為我哋其實咧嗱，我簡單嚟講就係我所觀察啦，又係譬如如果佢係一個時裝嘅 brand 啦，或者係佢一個叫做即係佢標籤係一啲好上流好 high 嘅嘢嘅時候咧，我哋就難啦，我哋好難去滿足嗰個條件，我哋要拉埋你落水。其實難你已經樂觀咗啦，我哋係冇可能㗎，係啊，我哋係冇可能，係啊，即係你譬如如果換轉係我都會想揾個即係。可能model 啲嘅男仔又好女仔又好，呢樣冇分男女，但係 model 啲，譬如揾阿 Jeffrey 咁樣，即係咁我去代表個 brand，因為佢始終佢要符合嗰個美嘅標準啊。係啊，咁所以咧，我哋變咗咧，我哋就要從搞笑啊或者點樣去度橋入手啦。你講呢個我醒起啦，之前有一排咧，佢哋班男仔話想自己着得型啲啊咁樣，咁我手頭上有一堆 contact 咧，就係一啲衫嘅 brand 嚟嘅，男性嘅衫嘅 brand，我唔開名啦咁樣，咁啊分別有2-3個啦，咁我心諗喂，我問3個點都中1個啩，我依家就睇下我哋有冇合作空間，佢哋都好想變靚仔，之後對方話唔使啊，暫時唔使。嗱，如果咁講啊，嗱，我想講我做咗10年，即係叫做 YouTuber KOL， 或者甚至乎我已經可能拍過電視劇，或者即係拍過電視，拍過咩都好啦，我收翻嚟嘅衫啊，都唔知有冇2件。係啊，即係啊，即係衣服個 brand 係，甚至乎我接過嘅廣告入邊有冇同服裝有關都係少嘅。我覺得男仔做 KOL 本身啦，嗰個門檻係高嘅，你入嚟咧係唔會餓死你，但係又未必養得你起咁樣咯。係啊，咪即係但係又咁講，即係譬如如果我哋要行搞笑咧，其實已經着數噶啦。係啊，如果你又唔搞笑又唔靚，你知唔知有一排就冇辦法做嘅。其實呢一行我好心思點解男仔嘅廣告好難接啦。有一日屎忽行屋企諗，我就發現男性嘅消費品，佢哋永遠係高端嘅市場，而高端嘅市場會揾翻個高端嘅形象人去代言自己嘅產品咯。即係你會買咩？你會買啲電子嘢咯，機械嘢咯，你唔會使一個700蚊去買一樣唔屬於任何生活所需又冇科技相關㗎嘛。但係你同科技相關，你全部都揾啲勁 grand 嘅人咯。所以調翻轉，你會使錢買呢啲嘢，而呢啲廣告相其實係唔會揾翻嚟嘅。唔係嗱，好似我哋呢啲咧，譬如叫做可能有一個 character 係處男或者係點樣或者係毒男咁樣嘅咧，咁我接翻嚟嘅廣告裏邊嘅類型咧，係包括 condom 嘅 condom 都算多㗎。係咪親你啊？但係你唔識㗎喎，我唔識啊！但係佢就覺得你唔識，咪要揾你嚟教學下咯。算多嘅呢個係咪好笑啊？好笑呢個，好好笑啊！即係要話你推介，因為你用過唔好啲嘅。直情我去到後尾我有推㗎。點推啊？但係你冇用過㗎喎。唔係，即係唔係我意思？我話即係我佢嚟揾我，想揾我賣，然後我推走佢唔做，係啊，我有咁嘅情況㗎，因為太多啦。但係我想問下個切入位係咩咧？呢個我冇用過，不過我對佢包裝好好奇，好得意。唔係啊，唔知點解就係中意你揸住佢嗰時候嗰個感覺啊！我想講一個好悲觀嘅事實，點解啲杜蕾斯會揾你就係大部分男嘅。上得台面嘅通常都會推嘅，都唔係啊！你見下邊個江本之神啊？咪啊韓潤東咯，韓潤東係直情代言嘅喎。咁你好大個錢咧，係啊！所以我嗰時都當自己韓潤東㗎。但係你冇做到韓潤東做揸住啊！係啊，OK 係啊。但係如果你話女仔咧，我又覺得係輕鬆啲嘅，輕鬆好多。始終你有個花期，同埋都靚女。但係咁講，我覺得同時間女仔都悲慘啲。
啱嘅，係。因為嗱，如果譬如我當我哋男性嘅 artist 咧，你叫做捱過咗即係開頭即係冇乜人揾你嗰陣咧，其實某程度上咧，你存在住咧，其實你可以去到好遠嘅。即係我當你可能行到60-70歲都仲有嘢搞，都仲可以。但係女仔係慘啲嘅，佢一去到30歲嘅時候咧，咁當然啦，咁佢嘅優勢就係20到30嘅時候，可能好多 model 嘅 job 可以做，即係可能好多人會揾你賣廣告啊、影相啊、點樣啊咁樣。咁但係咧，你一去到30幾嘅時候咧，其實就可能會停啦，會稍稍停低啦。因為你講得好保守，稍稍停低啦。其實因為佢哋個 cycle 再快啲咯，係咪？係啊，又唔係咁講，因為嗱，其實佢哋要轉型啊。就係佢哋要由一個可以做 model 啊或者靚靚女女嘅 job 嘅人去轉型到變到我哋咁樣啊，即係開始自己諗橋啦，開始要自己拍嘢啦。我都覺得其實女仔嘅 KOL 係去到30歲，我會稱之為一個潮退就知邊個冇褲着嘅階段。係啊，由呢句係咁樣嚟嘅喎，佢講有答案。因為你仲係好靚嘅時候，潮退冇褲着好出名，巴菲特講嘅。係啊，因為其實你仲係好靚嘅時候，你會好容易有好多 job 嘅。但係你去到你大概啦，一個女仔去到30歲嘅時候，唔係話你唔再靚，你都靚，但係個問題有好多20歲都靚嘅人出咗嚟。係啊，同埋好快就會被錄用㗎嗰啲人。係啊，同埋佢有市場嘅新鮮感咯。我覺得市場新鮮感呢個係，如果你想長遠地做 content creator 或者係 KOL，你要面對就係個市場真係會對你冇咗新鮮感。但係如果你成功地喺嗰個位置嗰度轉咗型呢，其實你又會上咗神台㗎咯，因為嗰個數量唔多喎，係啊，即係咁講啊，即係自己再拍 content 嘅女，係啊，嗰啲就揾到好多錢。甚至乎你 artist 啦，已經如果淨係得 KOL 就再收窄啲噶啦，artist 咯，咁你好簡單就係，譬如 Stephy 咪就轉咗型咯，成功，係啊，係。咁我Tiksan你依家就係經歷咗呢個10年嘅 cycle 之後，下一步諗住係咯，唔好話你點樣睇啲人。來來去去啊！你自己喺呢行呢？我自己都係見步行步嗱，因為咧其實某程度上咧就係其實應該點講咧？就係譬如其實你一開始叫做係咁做緊呢樣嘢嘅時候咧，咁有人嚟睇你咧，咁呢個學你話齋就叫花期，即係蜜月期啦咁樣。咁但係個問題就係你慢慢有時候我哋可能慢慢咧做下咧，就會忘記咗自己其實要喺呢堆嘢入邊揾一個專長喎。即係究竟，因為始終咧演藝圈咧嚟嚟去去係一定係得嗰幾瓣嘢有嘢撈嘅啫。嗱，一係咧你就係你個戲好好，你可能拍電視劇拍戲，咁你就係演技嘅問題。咁一係咧你就係唱歌啦，即係譬如你係一個唱歌嘅歌手嚟嘅，咁你唱歌好好聽嘅，咁你就係向唱歌路線發展。一係咧你就係主持能力好高。咁啊，所以你就去咗做主持，可能做司儀、做成。咁但係咧，如果你跳出咗呢3樣嘢咧，其實你好容易會冇嘢撈噶。係啊，所以咧，你一定要入咗呢3樣嘢，其中一個係好精湛嘅。即係咁，人哋咧做製作嗰啲人咧就會諗起你啦。咁你就會不停地有嘢撈啦。就算你離開咗，咁而我最慘咧就係我3樣嘢都唔係好精湛。咁所以我3樣嘢都要撈下。但係仲有。我知你之前仲有做編劇噶嘛？係啊，但係呢個其實係因緣際會㗎，因為咧呢個其實係要多謝翁子光導演嘅。因為其實嗱，首先我要講就係其實我哋識咗好耐㗎啦。因為我哋其實係同一間中學嘅，佢係我中學嘅師兄嚟嘅。咁當然我嗰時候唔識嘅，係我後尾做咗Tiksan之後翻去做分享會嘅時候，咁佢又做分享會，所以我你又喺度啊？係啊，係啦，咁啊識咗。咁咧，咁佢就咁後尾佢都有揾我哋客串一啲角色咁樣嘅，即係譬如爸爸咁。佢都揾我做，咁但係係去到後期咧，佢有一次佢揾我飲茶，跟住咁佢就因為佢知我走啊，咁佢就佢覺得我話喂其實你走咗，你有咩搞？好似你哋咁關心我，問我有咩搞咧？佢驚我冇嘢搞，咁佢就話喂，不如咁啦。佢話我哋即係諗住拍一個賀歲片，咁我就想揾啲人一齊幫手一齊度咁樣，不如你入嚟同我哋一齊度啊咁樣。咁所以但係我都同佢講話，其實我寫書就得啫。我話但係即係始終我度劇本我完全唔識㗎嗰啲，但係佢都覺得喂唔緊要啊，我哋其實當傾下偈或者一齊
傾啲嘢出嚟啫嘛，咁樣，咁所以就變咗佢揾咗我入去金多寶，即係而家賀歲片金多寶呢個團隊，咁大家記得睇啦，其實應該都仲上緊，即係出得街嘅，係啦，可以係啊，咁後尾咁佢好好啦，咁全程其實基本上都係佢自己度嘅啫，係啊，咁我哋就喺度聽啦，咁樣譬如咁，但係去到後尾其實但係佢又覺得，當我咁，我每一次做訪問我咁講，佢話你唔好咁講啦，咁我哋係一齊傾出嚟噶嘛，咁佢所以佢個人幾好呢？哇，呢啲好人喎，係啊，同埋佢我想講佢係管晒接送，管晒食飯。哇，係啊，即係你簡單嚟講，因為佢每一次咧，佢一定有車埋我去 office， 跟住之後咧，然後去到差唔多夠鐘就嗌嘢食噶啦，就包晒大家，就包晒噶啦，好好喎，係啊，所以我覺得真係好好啊，佢唔係可能包晒我咯，都係啊，就係咁咯。咁你覺得你中意嘅你寫開嘅文，你寫開文，咁同你寫劇本之間有冇啲乜嘢係共通？難好多，劇本係難好多，因為佢始終咧。譬如你寫書或者你寫小說咧，咁佢係另一樣嘢嗱。應該我唔好將兩樣嘢好似拆到好似小說低啲或者劇本高啲咁樣先。即係咧嗱，應該咁講，小說裏邊嘅嘢你唔使諗佢呈唔呈現到。即係你係拍嘢應該就知啦。即係譬如如果我寫話咩出外太空，你即刻轉個頭打嚟屌鳩我啦，點拍啫？係啊，係咪先？所以就係一樣咁樣嘅嘢，就係但係寫劇本你就要諗佢究竟拍出嚟拍唔拍到出嚟，會唔會呈現到呢樣嘢？即係實際嘅可行性得唔得？係啊，實際可行性係乜嘢？甚至乎你要諗埋個 budget 啊！即係譬如嗱，你而家你寫到哇即係嗰啲百人夜宴，呢度有龍雕鳳啊，又點樣要整個雕像，中間又整個大衛像，咁佢咪拍成100幾萬都搞唔掂？你明唔明啊？好複雜喎，原來我哋都成日經歷呢一樣嘢。係啊，咁所以你就要諗啦，即係譬如你講嗰時點樣可以用一個即係大家攞出嚟嘅錢，尤其是你知而家市道艱難，唔係咁多人攞到咁多錢出嚟嘅時候，你就要諗點樣可以喺低成本之下，我哋都可以做到嗰樣嘢呢？咁呢個都要計算埋喺入邊啊。係啊，同埋去橋去得順唔順？你知觀眾而家最中意抽秤呢啲。原來編劇嘅世界都要諗好多嘢㗎，即係所以譬如你諗下，而呢樣嘢其實導演好多時候佢都諗得晒，同埋阿天即係何爵天導演，佢哋兩個通常都已經處理好晒呢啲問題，同埋有好多時候呢，其實你寫嗰個劇本係咁㗎咋，但係落到去拍嗰時候，其實可能要改，要臨場要改㗎。因為佢我哋寫嘅時候呢，其實我哋未知道個片場裏邊係點樣嘅，嗰個設定係點嘅，即係可能原來佢嗰個位嗰架車，你寫就係架車點樣轉入去，可能佢根本就轉唔到入去，咁你咪變咗你有啲對白咪要臨場要改咯，係啊。咁你覺得編劇呢一範，你覺得好唔好玩呢？有冇興趣呢？好玩就好玩嘅，但係個問題就係始終你問我。唔能夠淨係喺呢個方面生活咯，又係生活問題咯。咁如果2揀1呢？你講乜嘢？幕前同幕後嘅工作2揀1嘅。要2揀1啊？2揀1好慘嘅喎，2揀1。我可能我都係偏向幕後多一點嘅。係啊，因為但係個問題就係你要嗱，因為呢個係衡量咗生活方面嘅喎，即係你話原來做幕後同做幕前，基本上你都唔需要諗生活問題㗎啦。咁我就可能會偏向幕後多啲，但係我亦都唔介意喺幕前嘅，因為我中意，其實我都某程度上我中意表達想法㗎，即係你哋揾我做podcast 咁樣，我都好開心㗎。係咩？係啊，我中意表達想法嘅。不過係，其實表達想法係開心，但係表達想法之餘仲揾到錢呢樣嘢最開心係。但係而家咧表達想法呢件事咧變咗，其實都係一個奢侈同危險嘅嘢嚟㗎。危險啊！真係。係啊，因為你一完全地好開心咁樣表達你嘅想法嘅時候咧，可能就唔知得罪咗邊個，又或者唔知得罪咗邊一班人，聽完又唔開心㗎咯。其實好易㗎呢啲，唔開心咪鬧你咯。我見你 Flash 其實你都 keep 住有講自己嘅有㗎想法。係啊，但係好少人咁樣玩 Flash 嘅，係咪啊？係。係啊，但係我幾中意睇你嗰啲嘢㗎。係，我幾中意睇。我記得有一個係，我唔記得咗你嘅比喻嗰個。係，我記得你係 judge 緊啲觀眾，成日抨擊人哋啲唔好。係啊，因為呢樣嘢，我覺得係其實如果你真係要抽秤，
喂，講真。你唔好話港產片啊，就算外國嘅片，你都可以攞出嚟挑剔啦。係啊。咁但係如果你要集中人哋已經100分裏邊都做到95分係好，但係你都要挑剔嗰一下嘢咁樣，咁我就覺得好無謂咯。咁嗱，你話我都係一個好挑剔嘅人嚟㗎。咁講真，你問我《鬼滅之刃》，我唔知大家有睇啦定係睇啦。咁佢去到我啱啱我睇嗰個唔知係咪叫刀匠村？即係嗰一季啦，咁佢個結局你都可以挑剔㗎，點解無端端咁？其實嗰個禰豆子應該要死㗎啦，咁曬下太陽又唔使死喎，咁你咪要後尾咪又要補翻佢？點解要補設定咯？咁呢個都係補設定，你都可以挑剔佢。咁但係個問題就係佢成套嘢都咁好睇，你仲想點啊？係咪先？但係好多人就會集中喺喂，又補設定咁樣，係，所以其實你都幾。即係幕前幕後，其實你都中意㗎，唔係咁嗱。當然你話幕前，你話要我即係好似即係做綜藝要玩遊戲嗰啲，我就好一般嘅。講真，好一般啊，原來。因為我自己本身我喺我社交生活入邊，我都唔中意玩遊戲嘅。你問佢就知。哦，係啊，我成日扭佢玩其他，佢唔玩嘅。一話 podcast 我就想翻屋企㗎啦。或者係話 board game 係咪 sorry？唔係，即係話 board game 咁樣嚟暗示。唔係，講錯啫。佢會過大海，我唔會過大海啊！我成日都避開你哋㗎，過大海。賭錢我哋你唔，因為唔係我唔中意離開香港啊嘛。哦，係馬場睇波。呢兩飯叫佢通常都會，我通常都會出現，食飯都會出現。食飯，但係咧佢一 board game 咧，跟住我就有少少想行開啊。娛樂嚟㗎嘛，係啊，真正娛樂就係波馬咯。但係話說回來，咁你而家都真係走咗啦，咁距離你決定走到走咗呢度有一段小時間。但邊一個契機係你真係覺得唔得啦？我真係要辭職啦，我真係要走啦咁樣。其實都成我諗係我合約期完前嘅1年左右啦。其實我都已經有咁嘅想法㗎啦，就係因為其實佢係屬於年青嘅世界。即係好簡單，就係你不停有一啲新嘅後生嘅人上嚟玩，因為佢玩得好開心，所以大家咧就會想再睇佢哋多啲。咁所以咧，我去衡量我究竟應唔應該再喺嗱，如果譬如我喺100毛我續約咁樣啦，咁我就代表我未來有一個好長嘅時間，其實都會繼續喺呢個世界噶咯，或者淨係喺呢個世界噶。嗱，因為我其實我而家唔係話我30歲咁樣啊嘛，其實我40歲噶嘛。可能我就會諗啊，如果我下一次完約嘅時候，我想離開呢個 YouTube 嘅世界去另一番世界闖嘅時候，我呢個年歲能唔能夠做到啊？或者人哋會唔會再接納呢一個年歲嘅人去闖一啲新嘅世界啊？但係我覺得係唔得㗎。嗰個合約其實我都好老實講啊，即係都唔係話一個，因為嗱呢個係好正常嘅，因為 artist 合約咧，佢唔會因為公司投放資源落你度，佢唔會係一個好短嘅合約。咁所以咧，你就要諗啦，但係我後尾我諗下，喂，真係唔得喎！如果我下一次我續完約，我下一次再完約嘅時候，即係可能40幾，就算甚至乎去到50咁樣嘅咯。你仲點樣可以話，喂，我想去寫劇本，我想去即係去做第二樣嘢，人哋都未必接納你啦嗰行。咁所以我不如覺得咁樣，我早少少離開咗先。咁然後呢，咁我就再去睇下呢個世界入邊有冇其他人可以即係帶我去另一啲即係叫範疇啦，工作嘅範疇啦。我起碼叫做早啲去認識其他嘢，咁我做落去，就算我轉行都容易啲啊嘛。咁但係呢樣嘢其實我覺得100毛都有佢嘅好嘅地方，就係咩呢？就係佢覺得係你跳出你個舒適圈呢，其實係即係呢件事都係好事嚟嘅。咁公司亦都冇辦法去阻止你咁做，因為呢個係你嘅人生啊嘛。咁但係佢會諗就係咁，但係你完全地跳出去，咁你真係你都要開飯㗎，你都要生活㗎，咁點搞啊咁樣？咁所以佢就諗咗個方案，但係呢個係我後期先知㗎。咁佢就話不如咁啦，我哋反正有啲節目圍爐取暖咁樣，咁你有冇興趣以 part time 嘅形式翻嚟做下咁樣？咁我覺得咁呢個就係佢好好嘅地方。好好喎，係啊，即係你已經唔係簽佢噶咯，佢都仲要幫你諗埋，佢仲要俾翻製作你，俾翻曝光你，咁所以我就覺得 OK 咯呢樣嘢。即係點講？我只不過我係完咗合約，我又有繼續翻去拍嘢，同埋我哋嗰啲人我又成日見，即係大家又好熟，東方星嗰啲我都好熟，即係唔係一種即係以後大家見唔到大家嗰樣嘢，所以我就冇話非常之唔捨得咁樣。所以其實呢個離開冇大家想象中咁咩嘅喎，啲觀眾成日覺得咧離
開就係反面咯。係啦，就必須要等於反面嘅。但係你諗下，你哋大家其實冇從自己角度諗啫。係啊，其實有邊個人冇轉過工啊？係啊，其實係啊。係唔係每一個轉工嘅人臨尾都會同個老細講屌你啦咁樣？唔係噶嘛。係咯，其實可以和平地分手噶嘛，即係男女朋友都可以和平分手啦。係啊。我覺得嗱，娛樂公司譬如話你唱歌歌手嗰啲，我唔理啊，有説有成嗰啲唔知唔識。但係譬如話我哋呢啲平台咧，啲人來人往咧，好多都唔係大家諗到打晒交啊，好不滿啊，其實好少打交啊。係啊，好少。我哋係極富娛樂性，我哋係撈娛樂噶嘛。所以我哋臨走嘅時候都要提供娛樂俾大家。所以簡單啲嚟講，就係每一件發生喺我哋身上邊嘅事，其實都係極富娛樂性咯，佢都要煲到好富有娛樂性咯。但係其實好簡單啫嘛。譬如嗱，我假設啦，即係邊個同邊個拍拖，咁男未婚女未嫁，咁好正常嘅嘢嚟嘅啫。大家每日都做緊嘅，你身邊嘅朋友每日都有人拍緊拖㗎。但係佢會唔會係成為咗一個哇拍拖唔得啊？佢真係仆街啊！唔會㗎嘛。係咯，好少。有咩問題啫？不過冇嘅，你做呢行有陣時衰啲咁講句，我哋賺緊嘅都係人哋 focus 嘅錢。係你個代價就係你一啲唔想俾人 focus 嘅都會被 focus 咯。但係亦都咁講嗱，即係譬如咧，就算佢會將你一件大家都做緊嘅事當係一件事咁樣嚟評論，佢都係對你某程度上面嘅尊重。係啦，我哋好正面啲、正面啲、樂觀啲係啊！你真係做啲咩都冇人理嘅就好慘啊！係啊，即係你好簡單。原來你話你而家揸住支槍唔知走去邊度都冇人發現你，咁都係一件幾慘嘅事嚟嘅。你一排都俾人針得好勁係嘛？有啊，因為咧其實係嗱，你問我就係大概應該係2018、2019左右啦。咁其實嗰時候我感覺到自己有啲走下坡嘅。咁咧嗰排就係你好容易咧，你發現咗一大堆人咧，無論你做任何事都好，其實佢都會話你點解要用嗰個死傻仔啊咁樣？因為你話攞啲錢攞啲投資去擺喺第啲更加好嘅人身上邊好過啦，點解用佢咁樣？咁但係後尾我都係發覺一樣嘢，就係佢都係同一個狀況，就係你開始吸引咗一啲唔中意你嘅人翻嚟啫嘛。咁但係佢只不過之前冇發現咗你啫嘛。佢唔會起碼佢唔係由中意你變到唔中意你，咁都係一件好事嚟㗎。但係點解你覺得咁樣係走下坡？會唔會係根本係個 base 大咗，係往上走緊而唔係往下走緊？其實唔係嘅，其實咧係嗱，你貌似就係往上走。譬如嗱，我當你出一個 production，你下邊咧太多負面嘅留言咧，佢會誤導咗一啲人，佢會覺得你係咪有問題？所以咁樣就會令到揾製作嘅人啊，或者係揾廣告嘅人咧，會對你多少少有啲影響，所以我明白點解嗰啲俾 haters 鬧嘅人會苦惱，就係咁解。但係呢個我成日都要覺得，負責做製作嘅人又好，或者係做廣告嘅人又好，譬如你哋聽到你哋，不過而家個世道好好多，大家都明啊 haters 係必然存在嘅。咁呢班人都明咗啦，咁所以佢都會覺得啊，咁其實都未必一定關佢事嘅，我都會揾翻佢做嘢，咁所以大家都可以唔需要咁擔心。如果嗰人好多 haters，某程度上佢都可能係一個好被關注、好值得投資。係啊，你諗下，而家你講緊嗱，我假設你韓國嗰啲好大嘅明星 Blackpink， 譬如你 IU 咁樣，邊個唔係下邊成辣留言喺度嘈喧巴閉嘅啫？係咪先？咁但係個問題，佢就係一個好紅嘅人，有人識你，一定有人唔中意你，唔中意你嘅人一定喺下邊留惡嘅留言。咁但係如果你每一個你都覺得好執着，我就係要鬧翻個轉頭，或者我就係要即係好唔開心咁。好難撈落去啊！咁你會唔會職業怠倦咧？係咪叫職業怠倦啊？即係你厭倦咗呢個職業，你兩個加埋都撈咗20年啦。如果你兩個加埋咁講，我任何職業我都好厭倦，我都唔中意做，我都唔中意做嘢嘅，啱唔啱先？講咗個心聲出嚟啊！我哋有得我解，我都唔中意做嘢嘅，係咪先？你好中意做嘢嘅咩？但係其實做任何工作，佢都會有厭倦嘅個。唔係嗱，如果所以我好睇究竟我同咩人一齊做嗰啲工作。如果嗰個團隊令到我都幾快樂嘅話咧，其實我又唔冇咁厭倦嘅 ，OK 嘅。但係如果你話純單計嗰個工作本身，嗱，譬如如果所以我好難，我覺得我好難我自己一個人去做嘢嘅，因為咧，如果我一個人去做嘢，我就做唔成事噶啦，因為我會覺得，因為我就好厭倦嗰樣嘢，你明唔明？我都係啊，你除非你有個好大嘅目標咯，你話原來我要出書，我真係我要做
做作家，我要好紅，我要做一個紅嘅作家。咁呢個目標會驅使你去過咗個厭倦嘅過程。係啊，我以為係做10年，可會唔會厭倦？原來一做就厭倦。但係所以其實有時譬如我拍嘢，某程度上。我睇譬如開唔開心咯，即係譬如可能好大家嗰個團隊入邊好溫暖嘅，譬如大家又好似一隊軍隊咁樣，大家齊心合力嘅，咁就會容易冇咁厭倦。不過我有少少同感喎呢個。如果我拍啲我好中意嘅節目，譬如以前拍一日拖嗰啲咧，我幾中意嘅過程咧。係你中意拍拖啫。佢中意同靚女拍拖。我都中意，係咪先？係啊。你講真嘅職業疲倦，即係嗰啲叫咩職業疲勞啊？就係。我哋睇即係太多靚女，但係嗰個就唔係疲勞啊，嗰個係興奮啫，所以但係壓力係另一種壓力咯。你唔會覺得睇得多睇到係冇乜特別咯已經？哇！我驚影響日常生活添啊，即係將個 standard 拉到咁高。哇！你呢個其實係實況嚟㗎。我前排問阿近南哥喎，我話喂你點啊？追女仔追成點啊？佢話：哎呀，唔追啦！我最近發現到個問題嘅真諦喺邊啊？跟住我話係點樣？佢話做呢行真係累咗我，佢搞到我 standard 不斷變高，而我嘅質素一樣咁低。係啊，我自己又冇乜點增值，係4個字講晒眼高手低。佢係啱啊，佢講出道理來啊。跟住話，而我未來又唔會轉行，所以呢件事係不能夠被改善。因為你諗下，即係我哋就算嗱，已經唔好講話拍嘢先啦。有時候可能我自己做編輯，你訪問嗰啲人，喂，你唔係Stephy 你就可能 Collar， 可能唔係 Collar， 跟住可能 Lolly Talk 點搞啊？係啊，會開始有啲。你慢慢就會覺得啊，全部人都係咁嘅喎。Tiksan其實你做呢行都冇識到女仔，係咪就係都係威哥呢個情況？唔係，同埋因為呢行流動性好大啊，即係嘅意思咧，即係譬如嗱，除非我假設你係大家一齊做埋同一個舞台劇，要對3-4個月咁樣，又或者你大家拍同一套電影，你係每隔幾週，即係唔係客串喎，即係唔係我呢啲成日去客串冇意思嘅喎，即係我當你係入邊有一個主要嘅角色，你哋大家係成個月都對嘅，咁先會容易地識到朋友或者係識到即係大家會合眼緣啊！如果唔係，你咪每日好似可能咪拍嘢嗰日跟住佢上嚟做宣傳，你咪見下，跟住大家就好禮貌 ，hello 乜，咁然後轉個頭佢就走咗㗎啦嘛，燈都未坐暖，人哋已經走咗。係啊，跟住你就好想話一上嚟嘣嘣，心肝仔嘣嘣咁跳，跟住就好想，哎呀，可唔可以點啊？可唔可以食個飯啊？點啊？人哋就可唔可以宣傳隻歌啊？好啊！我哋今日多謝Tiksan上嚟同我哋傾偈，咁咧就下一集再見。好，下一集再見。好，拜拜。